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馬飛啊。咁因為應承咗話會拍片嘅，咁所以咧就拍條片講下啦，本新書啦。咁最近咧我就出咗本新書啦，就叫做《生死營救之救護血女士》。咁點解會有呢個名咧？咁其實我第一次出生死營救嘅時候咧，有諗過本書，即係同編輯傾嘅時候有諗過本書叫《救護血女士》嘅。咁但係最尾就用咗《生死營救》呢個名啦。咁救護血女士就留到而家再用啦，咁啦。咁呢本書誠如大家知道啦，咁因為我都冇做接近10年啦，咁所以係唔會有新故仔啦。咁所以我都係會講翻我以前講過嘅故仔嘅。咁其實咁耐以嚟，咁可能有啲朋友識我都係因為睇我嘅鬼故書嘅，有啲唔係直接接觸我救護書嘅。咁可能未睇過我救護故事嘅，咁啊冇影響啦。咁但係有啲朋友一路都係睇我嗰啲救護書嘅，咁但係都唔緊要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係大部分重新寫過嘅。雖然係同樣嘅 case 啦，但係演繹嘅方法唔同啦，相信可以帶俾大家新嘅觀感啦。咁我之前懶係用文言文寫咁樣噶嘛，咁點解嗰陣時會咁寫咧？因為我嗰陣時身在其中，我成日都覺得如果直接講咧，好似反而冇咁帶到嗰件事情嘅荒謬出嚟。咁我覺得用一啲另類嘅寫法咧，先至可以帶到嗰個事情嘅荒謬感啦。咁但係而家我覺得我唔再需要咁樣做啦。咁有時就係咁奇怪啦，你要同一啲嘢有一段距離咧，你先至可以好好咁去描述佢。咁所以我覺得過咗10年啦，接近10年啦，我沉澱咗好耐之後，我覺得我可以有一啲新嘅睇法啦，同埋可以咁我而家功力又好咗啦，我敘事嘅能力啊，或者係我故事嘅鋪排啊，可能會比以前叻咗啦。咁所以我覺得都可以重新寫過嘅。咁而個脈絡啊，或者嗰個故事咧，都係好爽快啦。咁唔會睇得好沉醉啦，或者唔會好沉重嘅。因為大家有睇開我寫嘅故仔，都知道我講故仔唔會話好血肉模糊啊，即係我唔會講一啲真係教人點樣勁啊咁樣嗰啲嘢啦，係希望透過我處理過嘅 case 帶出一啲意義啦。就算以前咧就勁啲啦，就成日都覺得不如出本書嚇，可能或者可以改變啲乜嘢啦。咁但係其實可能都乜都改變唔到啦。咁但唔緊要啦。咁總之就係一本好書嚟嘅，即係因為我記得咧講下呢本書嘅緣起啦。咁點解會出啦？咁其實上年書展啦，如果大家有去書展捧我場咧，都知道都會見到我係全日都會 stay 喺個 booth 嗰度不斷咁 sell 書啦。咁一 sell 幾個鐘頭啊。咁因為我覺得希望可以賣得多一本得一本啦。因為出版社佢抌咁多錢落去投資賣書出書，咁我覺得我身為一個作者，我有責任去做好呢樣嘢啦。咁所以我好少周圍行嘅。咁所以咧但係臨尾有一日咧，我走嗰陣時啊，係走嗰陣時，咁我就經過某個 booth 啦，即係好年華嘅 booth 啦，係唔使某個，因為我本書係好年華出嘅。咁我就見到一個以前應該點講咧？佢係編輯啦，同時亦都係老細之一啦。咁因為我生死營救第一本出嘅時候咧，我上佢哋 office 第一個就係見佢嘅。咁簡單啲嚟講，識咗好多年啦，接近幾多年啦？10幾年啦，我都唔知幾多年啦。我識咗好多年啦。咁我第一個接觸嘅有關出版業嘅人就係佢啦。咁當年就傾咗好耐嘅。咁今次我又覺得難得，因為佢移民咗英國㗎。咁書展先翻嚟嘅，佢平時係搖佢操作啦。咁難得翻嚟，咁我見到佢喎。咁其實佢見我唔到㗎。咁我見到佢，我又覺得不如去寒暄幾句啦嚇。又唔好意思啊，因為人哋好忙啊，阻住人。咁傾偈啦。咁佢都好開心見到我啦。我相信佢好開心啦，因為佢言談甚歡嘅。咁傾啦。咁都係講下啲出版業嘅嘢啊。哎呀，點樣個市道如何啊？咁我嗰陣時佢有本書。有一兩本書啦，賣得幾好嘅，即係咁我都有留意到嘅，恭喜下佢啦。咁傾完一輪，咁我都走噶啦，咁同佢 say bye bye 噶啦。咁
佢回馬槍突然間同我喂，馬菲諗住揾你出本書喎咁樣。咁我諗住佢都係即係敷衍啊，即係或者揾啲嘢嚟講下嘅啫嘛，即係冇諗住係真嘅。咁我都話好啊好啊，咁我哋再聯絡啦咁樣。咁啊諗住冇一件事啦。過咗幾個月之後咧，佢突然間有一日 WhatsApp 我，佢話喂，馬菲出書單嘢喎，揾你傾，因為我先即係知道佢係講真嘅。咁我話我好傾下啦。其實我最初都想你推嘅，因為你大家如果有 follow 開我就知㗎啦嚇。同埋你希望今日我拍呢條片，大家唔會覺得我講得唔好啦，講嘅口窒窒啊，又成日都硬咁啊嗰啲，已經係好努力㗎啦嚇。我仲特登，因為我平時個樣頹啲啊，我今日已經特登為咗要錄呢條片咧，我尋日特登去咗剪頭髮，但係我就冇剃鬚咯，係有修過下㗎啦已經。講翻出書，咁跟住佢就揾我，咁啊傾咗好耐啦，咁就決定再出呢個生死營救啦。咁我同佢講話，你俾幾個禮拜我啦，咁我都要同翻我啲讀者有交代，唔可以攞以前嗰啲就咁印嘅。咁其實理論上咧，如果就咁印咧，咁出版社嘅成本就低啲嘅，因為佢以前排好晒㗎啦嘛。咁但係我希望俾啲新嘢大家，就算個古仔係舊嘅，我都希望係一啲新嘅資訊或者新嘅睇法。咁佢都好好啦，佢慷慨應承啦，因為又要重新揾個編輯幫我睇啊，又要排版啊，又要搞好多嘢嘅。咁所以我都好希望可以本書嘅成績會好啲啦，因為講心入邊嗰句咧，其實我好有時會驚咁樣講咧，人哋會覺得扮晒嘢啊，或者覺得你乞人憎啊。即係其實因為點講咧，自從上年書展我已經講過，我都唔係好想出書，因為我已經過咗嗰個要去出書，即係有啲人佢冇出過書，佢好想出一本書噶嘛。咁我唔係噶啦嘛，已經，因為咁我出咗廿幾本書，咁出唔出書可能有時都唔係太大感受嘅啫。咁一路以嚟都好想，哎呀我盞燈熄咗，唔緊要。咁一路以嚟都好俾好多理由，自己希望自己可以堅持住啦。例如好似我嗰日分享話有個女讀者佢係眼睛睇唔到嘢嘅，咁佢一路以嚟都揾我買晒我啲書啊，成日會 send message 俾我啊，話哎呀我睇咗即係馬菲哥哥你本書咁啊好睇啊咁樣，即係其實佢屋企人讀俾佢聽嘅，咁我成日都會希望自己咁不如寫多啲啦，咁起碼佢會有得睇啦，咁啊成日睇到啲讀者 PM 啊又好等緊你出書㗎，買你書㗎，咁我都好開心嘅。咁但係咁我始終唔係一個真係好暢銷嘅作家啦，咁有時因為其實稿費難聽講有幾多啫，咁但係我好驚賣得唔好，即係我本書賣得唔好，我收入唔會影響我好多嘅啫嘛。咁但係我如果本書賣得唔好，出版社係可以蝕好多錢嘅嘛。我成日都好唔希望令到出版社蝕錢啦。咁所以我成日都不斷咁反覆咁樣去問佢哋，我係咪真係有得做？即係因為我上年決定唔想再搞嘅時候，我係覺得冇得做啊嘛。咁跟住呢個編輯同埋老闆咧就同我講話，我哋覺得都仲有咧，我哋對你有信心咧。咁我真係覺得對我有信心咁奇怪。咁我話好啦，即係反覆問過佢話覺得應該 OK 嘅。咁我話咁去做啦。咁其實大家都知道我而家講緊另一本書啦嚇，順便講幾句叫怪奇謀殺案啦，咁啊係不求人嘅。咁我仲未寫好，我寫咗差唔多6萬字，咁但係6萬字唔夠出一本書嘅，咁就冇話唔夠嘅，但係我想寫多啲咯，因為我覺得讀者俾錢噶嘛，我又想盡量俾多啲嘢你哋嘅。咁本來都唔諗住寫嘅，因為其實我年年都係咁講噶嘛，年年都寫，即係可能大家都聽到厭，因為我又係覺得驚賣唔出啦，咁但係我就再問翻不求人個老闆，佢就話佢俾翻個數我睇嘅，咁佢話有得做嘅，你放心啦，咁即係只要唔跌啊，即係如果同上本一樣，邪門謀殺案一樣有得做嘅，唔會蝕錢嘅咁樣，有得咁我又會其實我唔係扮晒嘢，但係我真係有少少本住幫下人嘅心態咧，咁咪好啦，咁我嘗試下寫多一本啦，咁同埋今次咁啱咧，我就平時咁我書展都翻香港咁我就會覺得如果得一本救護嘅書咧，我未必想翻嘅，咁我就覺得咁反正係翻啦，不如出多本啦，咁我就嘗試下講啦，咁而家都5月，其實
係比較遲㗎啦。咁但係咁老闆好好啦，咁佢話你6月頭啦最遲，咁所以我就趕緊咁啦。咁講翻我救護呢本書啦，咁入邊會有啲咩 case 咧？其實譬如會有啲緊張啲或者好似緊急啲嘅 case 啦，例如我都講過好多次，我猜翻個妹妹啦。咁其實猜翻一個人都唔係好出奇啫。咁但係個過程，我覺得令到我好深刻啦，因為好似睇電影咁，我睇住佢隻手喐一喐咁樣，我就未試過猜人猜到佢喐噶嘛。咁跟住，所以我好記得啦。咁試過一個婆婆碌交通意外碌爛手腳啊，咁樣佢引發一啲反思啦。究竟一個老人家佢老咗，佢生存落嚟，但係佢要重新適應冇咗手腳嘅生活好啊，定係佢死咗佢好咧？咁可能我會有一啲咁樣嘅諗法。咁或者可能去做一啲濫用嘅 case 啦，或者俾人投訴啊，或者係一啲我覺得搞笑嘅 call 啊。咁譬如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咁可能有個 case 係話上山救人，點解啊？因為嗰個 patient 覺得佢遇到老虎風啊，話因為睇電視聽講過啲老虎喺撲殺啲獵物之前咧，就會有一陣好奇怪嘅逆風出嚟遮咗佢啲味，佢哋驚咁啊報警。咁係啲好荒謬嘅 call 啦，咁都會有嘅。總之我以前講過嗰啲，我塞晒入去噶啦。咁有1-2個故事咧，我以前係冇擺過喺我本書度嘅，因為嗰陣時我出完嗰2本書，我未即刻辭職噶嘛。咁我先遇到嗰啲 case，咁嗰1-2轉 call 我就會擺埋落去嘅。咁所以書入邊都以前嘅書係冇嘅。咁但係唔多咯，大部分都係我做過嘅。但係以前我都係用一個模式咧，就係我寫完個故事，然後我自己講咁樣啦。咁今次咧，我會用另一個模式嘅。話說因為上年咧，講嘢好快，唔好意思。咁上年咧，我就返香港書展之後咧，我做咗個訪問，咁同個記者講幾個鐘頭嘢。咁我覺得咁樣都幾好喎，即係唔使我自己一個人好似傻佬咁樣喺度講，咁可能有人一問一答，咁我就會覺得，咦，都呢個模式都幾好喎。所以我新呢本書咧嘅模式咧就係好似一個對話錄咁噶。我當然呢一個對話係唔存在嘅，即係唔真實存在嘅嗰個場景。我即係話有一個人約咗我 interview，咁我坐低，佢問我嘢，我答佢，咁樣講啲 case 咁樣，咁其實係唔存在嘅。咁但係我會覺得用呢個形式嚟去寫一本書都幾好啦。咁我覺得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咁我都好似 conclude 唔到啲乜嘢咁樣。係我而家其實已經好咗啦，即係其實好似我之前我冇話我做節目咧，突然間 live 對住好多人咁。雖然其實我係對住熒光幕啦，咁但係我唔知點解好有壓力啊。咁而家喺我自己 channel 啦，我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啦，咁喺度講可能會好少少咯。咁所以我都可以講得到而家13分鐘係啦，係盞燈無端端熄咗就爭啲係啦。本來啲皮膚靚啲咁樣啦。咁係啦，我而家中午12點啦，咁我要去返工啦。咁講到呢度啦，咁好似雖然有啲不着邊際啦，咁但係當好耐冇同大家傾偈，就同大家傾下偈啦。咁希望大家買本支持下。咁我聽講就大部分成品都會有嘅，但係有1-2間而家啱啱賣晒咗。咁佢哋之後都會入嘅。有啲朋友就話三聯啊、商務啊揾唔到。咁其實佢哋都會入嘅。咁但係因為每一間鋪頭佢上架嘅時間都唔同，咁可能佢三聯商務佢有佢自己旗下嗰啲作品，咁啱嗰期出，佢要上佢哋啲書先都唔奇嘅。但係因為呢本書我相信大部分書局都會有嘅，咁大家慢慢揾。如果你驚白行一趟，可以打個電話去問下先，就係咁啦。咁如果書展翻嚟咧，咁我會話俾大家聽嘅。咁我再更新我可能 Facebook 啊，或者我嘅Face 啊，或者YouTube 啊咁樣啦。咁如果翻嚟咧，但係我今年如果真係翻嚟，我都翻2日㗎咋。返工嘅嘛，我要咁啊！希望到時可以同大家見面啦。希望新呢本書大家中意。如果大家中意咧，亦都可以寫下啲書評啊 ，share 俾你朋友啊，或者話翻俾我聽啊，咁樣嘅。咁希望可以推得多啲人睇啦。咁最後講多2句啦。咁我唔討厭救護啊，我好愛護佢哋。雖然可能佢哋唔知，但係如果你有買呢本書睇，你應該會知嘅，你應該會睇得出嘅。咁再一次多謝大家，希望遲啲再同大家見面啦。拜拜。